撒哈拉沙漠，一個充滿神秘同埋夢幻嘅地方。行啦，去邊？依家咧，我成團人坐晒呢所有嘅吉普車，浩浩蕩蕩咁樣入呢個沙漠，跟住再轉騎落河，係啊，好墟冚啊！打12，係啊，我轉啊，睇呢個啊，12號車，你第幾組？今次我總共咧有12架 Jeep together 咁啊一齊行。而家出發啦！我諗好多人認識撒哈拉都係因為三毛呢本小說《撒哈拉嘅故事》，或者喺三毛眼中，撒哈拉沙漠就係一個充滿魅力嘅情人，美麗而動人。對於我哋呢啲遊客嚟講，能夠親眼睇過一次呢個廣闊無限嘅沙漠，就係人生最想完成嘅清單之一。而家我哋就踏上咗呢個精彩嘅沙漠之旅。撒哈拉沙漠，世界最大嘅沙漠，總面積超過940萬平方公里，與美國嘅國土面積相當。沙漠範圍橫跨了非洲10幾個國家。佢被列為世界第3大荒沙，僅次於南極同埋北極。撒哈拉沙漠早期係一片海洋，經過幾億年嘅氣候變遷，先至成就了這一片遼闊而神秘嘅沙漠。因此沙漠當中可以找到大量嘅海洋生物化石。因為未着啊，肚啊，快啲就係啦，係咯。帶翻佢，孭住佢，快啲孭住佢，甩肚啦，甩肚。我影下駱駝先。哇 ，hello， yeah, camel. Give me 2. Okay. Okay. Oh.阿里巴巴。今次嚟到撒哈拉，我哋主要係需要騎咗駱駝進入沙漠，嘗試下入沙漠騎駱駝個親身體驗。隨著駱駝嘅步伐一搖一擺嘅進入撒哈拉，在高大嘅駱駝背上，視野更加清晰。駱駝移動緩慢，讓你有更多嘅時間欣賞沙漠嘅美景。夕陽將駱駝隊伍嘅影像倒影成剪影，讓我哋真真正正體會到沙漠人民1000年嚟嘅生活。我哋跟着其他啲駱駝隊一齊上到沙丘嘅最高處，因為我哋要喺嗰度等睇日落。你講隻駱駝係嘛？喂，what happened？
阿里阿里巴巴 X 那边。嗱，最緊揸實啊嚇！係啊，冇事嘛？冇事，佢唔係突然間腳軟啊！嗰隻嘢啊？啊，係嘛？佢跪低啊！哇！嗰個好大股喎，可能。好多時候我喺旅行當中都係出現咗一啲小插曲，今次又發生喺我嘅身上。頭先有冇聽到我哎呀一聲慘叫聲？原來嗰隻駱駝突然間發軟蹄，我騎嘅嗰隻駱駝突然間跪咗喺地下，因為我有揸住嗰個扶手，所以並冇跌咗落駱駝，都叫做有驚無險啦。所以我哋旅行當中發生咗任何事情，最緊要就係冷靜，睇下我哋點樣處理。好彩嘅是，嗰個駱駝後嚟都好聽話，繼續載住我向前行。太陽開始慢慢降落，本嚟已經係金黃色嘅沙灘，更加變得金光閃閃。呢大啲。哦，到咯噃，已經佢哋。哦，hello。啊。可以，我們這先去那邊看個日落。係啊。哎呀！我喺出發之前喺 YouTube 上面學下點樣去綁呢啲叫做 turban， 綁嘅方法並不難，所以可以喺呢個撒哈拉沙漠上終於派上用途。而家我就示範俾你哋睇啦。睇住個日落，望住高低起伏嘅沙丘，前面嘅景色實在係太美麗。不知不覺呢，就越行越遠。上返嚟啦！上返嚟。咁先顯得真實啊嘛！呢啲真係一步一個腳印。好靚啊！向呢邊。
住，OK。你又行去邊度？啊？而家我身處撒哈拉大沙漠，你睇，哇！啲沙幾有？有啲沙，哇！幼得好犀利啊！我哋睇着金黃色嘅太陽從地平線上慢慢嘅降落，遠方係綿綿無盡嘅沙丘。喺撒哈拉，早晨同埋傍晚時刻係最舒服嘅。我哋今次係選擇咗下晝時候進入沙漠，享受喺沙漠盡情玩樂嘅快樂時光。無論係充滿希望嘅日出，或者係令人感動嘅日落，喺撒哈拉那震撼人心嘅美景，那瞬間嘅感動，都會喺你心裏邊留下深深嘅烙印。喺嗰個人生日記當中，又多咗一幅美麗嘅圖畫。OK。You guys come. Come. You're like this, eh? Pull. Hey. Pull. Look. Pull. Pull. Yo. Okay. Kiss. You stay and work with us. Stay, work with us. You're like you. OK。Stop。Good job. 繼續走啦。OK。繼續走啦。啊。Hey, you're like.夕陽西下，夜霧降臨，彎彎嘅月牙慢慢爬上天空，照亮咗我哋回程的道路，令我哋今日嘅撒哈拉之行畫上咗完美嘅句號。如果你鍾意我今次嘅介紹，請訂閱讚好，我哋下期再見啦。